踢到最尾。真我哋買7號10蚊面批，咩我擔喺我身上啊！我哋同佢12對抗啊！橫掂咁亂啊，嗬！下射孖寶又有啲，跟住啲指數又唔弱，嗰個隻都唔弱。買咗未啊？買咗。睇下邊個衝上嚟啦！風起雲湧，中國心上緊嚟。阿珍，保住個 pace 啊，珍，贏埋，競爭啦！哇！我今次帶埋俾你幸福啊，直頭。好多啊！贏咗310蚊，唔係我賽前話俾你聽，8號應該係搏過命，因為未搏過命㗎嘛。再講先，賽前7號係啊，叫人張光明係打咗2粒星。我爭啲唔記得叫你買啊，真係。我諗一諗啊，我賽前節目今日全部都中喎。係，今日賽前節目打咗星嗰啲全部都中。有幸福啊！有幸福啊！有幸福啊！上次有快樂，今次有幸福。圓滿啦，圓滿啦！總之買100蚊。喂，個 Q 幾多？唔該，熱門嚟嘅，但係熱門搭隻冷門有幾多 Q 啊？喂，佢得哇！咁另外，其實我自己個人中意有隻冷門嘅，不妨諗一諗呢隻就係隻7號嘅勁進良區。我一講完之後咧，聽住啦吓！一講完之後咧，亂到咁樣呢場馬，唔係亂係多啊，50幾蚊位置。呢隻馬如果你話7、8嘅咧，我自己個人啊，我中意7多啲，因為8咧有搏過命去輸，7號咧係未搏過命嘅。你睇下次次都係跟跑嘅，血統上咧冇線咧好長嘅啫嘛。咁20幾倍嘅話，不妨玩一玩啦。因為如果你拖咧，其實好多注飛嘅，不如簡單啲啊。係啊，買住 VP 玩下啦，冷門。好，有馬行緊出嚟啦！11號歡樂佬喎，頭先有提過㗎。佢同神操咧係兩回事嚟嘅。你見到神操啦，咬咗必係咁走嘅。你見到拉佢出嚟咧，佢係幾文靜嘅馬嚟嘅。起碼唔需要紮腳啦，啲提鐵就釘翻好。好似個情緒都好咗。係啊，呢個練馬師係有啲好多細緻嘢搞得掂嘅。你見到佢，首先係執翻正個題先。呢個馬個題係由阿呂健威，跟住喺阿姚本輝、阿輝哥度都係有嘢㗎。你睇下見到執翻正晒嘅，行得唔好㗎，因為兩個高低題㗎，佢可能啲咁嘅題夾啊，加上隻馬啲往績可能會冇硬嘅場地會好啲嘅，所以泥地爆咗鋪之後，跟住都跑唔到。除去頭罩，除去綁脷帶，除去防斜跑口含鐵，重帶環形口含鐵，簡單喎。咁你見佢應該係冇落足架撐嘅，試馬性質居多啊！望佢出嚟，佢啲馬落咗架撐，唔係咁嘅款嘅。咁睇下跑天才跑成點啦，即刻縮一縮啊！話俾你聽呢啲馬，見到啲未似喐手。好，7號勁進良區，呢啲係啲比較早熟少少嘅長途馬嚟，嗰兩課教一教佢先啊！我估呢隻馬咧，將來仲有好多空間去進步。儘管呢隻馬唔係一隻大隻馬，初頭我仲喺度笑佢啊，買隻咁嘅馬翻嚟啊！但係一隻忠心肯跑嘅算係矮細嘅，唔算好單薄嘅馬嚟嘅。幾多倍啊？而家出邊有咩指數啊？唔係喎，有指數有孖寶嘅喎，冷門嚟嘅喎。1號得意佳作，輝哥似喐手尾啦。如果你兩雙圈見到咧，就唔似嘅，腰身唔夠挺啦，模式啊淡啲啦。頭先有個側鏡側得地身望到佢成個冧把部1號嗰度咧，係有啲肥嘅嚇，肚底嗰度收身未夠咁啲馬。哦，2號寶賢得得，我話呢個係佢個馬夫嚟嘅，係做翻呢隻馬嘅，所以誒唔關啲咩事啊。模式啦、神情啦、行起佢哋過步啦，都同上次又冇乜大分別㗎。上次中咗嗰啲梗係冇乜分別啦。希望今日繼續追啊！咦，今日可能條跑線啱去追喎，嚇。睇下布文啊，點樣溝啊？3號金區永騰，哇！呢個馬進步好多喎，
跑完嗰場之後，而家行起嚟前腳唔拘緊喎，一路好開揚嘅喎。咪自己行噶喎。係喎，唔講得笑喎，呢啲嘅進步。出邊有冇嘢咩？喂，都有啲嘅喎，嚇！啲指數起碼唔會平死先啦。哇，好多對手喎呢場馬，你都4號一支箭，上一場咁嘅操練都可以衝到上嚟啊！我都覺得係個身係有啲鬆散嘅。睇下徐宇石有操有拍嘅喎，但係做咗出嚟合格嘅。但係咪可以爭勝水準？我都應該呢個分數係2位難贏啊嘛，唔夠爭可以贏到啊嘛。5號雙贏，上一場靚到絕㗎。係啊，今場望一望馬身冇轉瘦啦，模式一樣啦，但個火氣又冇上次咁靚啦。上次好似食咗藥啊，唔係上次好似噴火咁樣啊。其實我哋冇實質嘅證據，唔可以講呢咁嘅嘢。吹谷咗上次啊，係吹谷得好行係嘛？今日個擺頸都唔同咗啊！係上次好似火車頭咁揼低個頭行啊！今日有啲梗硬喎。好，上一次走寶嘅呢個馬又係，其實去到呢個分數咧，稍為有啲形勢俾佢咧，佢喺呢度對到咩馬都係好惡嘅。我當然長期都唔係好睇嘅馬嚟啦。包裝旋風嗱，上次雙贏咧就係好似佢咁行嘅，今日雙贏咧冇咗佢呢陣火氣。如果你俾我揀，我今日揀6，我唔揀雙贏喎。我揀翻隻後生啲嘅競進良區，保研得我都要翻噶啦，當然係。8號中國心，喂，呢個個個都想知啊！一肥咗身，一肥翻壯翻啲身咧，你見到咧，佢表現都俾你睇，仲係好自戀噶。係啊，但係因為上次佢嗰個跑法咧，追勢咧，令到啲人就會覺得咁樣跑，今次擺翻潘頓上去，咪好有機會咧？咁啊，應該係嘅。你預計起碼佢冇跌榜咧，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即係踏入穩定咯。咦，文傑揀咗佢喎，今日啊，我哋捧下場，我都唔敢畫咗佢先啊。9號寶城之星呢啲啊，睇下要第4春先得嘅喎。啊，神操好大力拍跳，拉出嚟唔使要紮腳啦。第二個跑法好似冇乜着數咁啊，越嚟越似噶啦。一跌到再低啲分咧。即係去到120磅或者低過120磅係曉飛嘅啫嘛，但係今日對到啲多嘅對手咧，真係未必揀到佢住啊！神操都仲係好積極嘅，但係見唔到對住呢堆對手有着數。10號康昌之星，呢個係極旺嘅女馬夫啊！馬就真係好驚喎，又棘咗喺度，馬就真係好 fit 嘅啦。但係嗰個質素大家都知道，佢停咗喺邊個階段啊？喺呢個4班贏一場，當然冇乜阻力啦。但係今日執咗個12檔，你自己考慮下擺去邊啊？咪仲有一隻12號馬，就今日唔使講啦。班德麗揀嚟跑嘅呢隻馬，係陳操重新做過，佢跑1800係好過。上次跑2000嘅，咁啊見到樣嘢都今日又旺12啊，點啊？難噶，多馬噶，係啊，嗱俾你睇到啦，有火有力有收身，唞咗咁耐係唞翻足元氣，跟住孭輕磅跑1800米要，我自己數你都數到啦，8，我要8，2、6、7、8、10、12咁多隻，一半啊，拉出嚟噶嘛？我都仲要拎起阿金城江添，你諗下喎嚇，即係3號有飛嘅喎，仲要係唔係冇飛嘅喎？嗰隻3號咁啊，第2階再就降翻班落嚟嘅，首班得翻2000幾蚊，哦，因為冇睇我哋啊嘛，有睇我哋咪過緊關咯。好啦，咁啊，暫時咧出邊嘅指數咧呢一場咧就6號嘅包裝旋風咧比較勁嘅，跟住就到8號中國心、12號風起雲湧、7號勁進良區，之後到11號歡樂老窩嘅。咁啊孖寶咧就比較高咧，就係10號康昌之星，跟住到3號金區永騰、7號勁進良區，都係要飛減啲嘅。係啊，我12號唔敢飛啦，大家都知擠喺度噶啦，見到佢都部署喺呢場，係二位難贏，2號大家都中意嘅馬嚟嘅，6號啦、8號啦，咁括弧翻隻冷門隻7號落去啦，好嘛？好，12、2、6、8括弧7，唔係啊，2、6、8、12。括弧7係26812係啦，括弧7
通常呢啲情況，除非佢種開可以去圍佢啊。如果咁嘅情況咧，自己不妨喺呢度揀一隻 WinPay 買下啦。都已經拎起咗幾隻㗎啦，你睇到啦，11已經拎起咗，3又5已經拎起咗，4又拎起咗，拎咁多隻㗎。淨係買隻 WinPay 嘅咧，就係買今日黃嘅12號啦，係嘛？幾多倍啊？而家8.6，起碼有得叫糊啊嘛！喺前面走住，位置有27蚊。好啦，馬就已經去緊閘前噶啦。咁啊，而家大熱門咧就係8號嘅中國心嘅3.3倍嘅獨贏，1.3倍嘅位置。布文覺得俾人點咗喎，西面喎，佢應該贏完馬應該開心噶喎。佢冇試過隻北極鏈馬接嚟跑嘅。哦，孭咗飛。我諗佢會覺得係孭咗飛，揾佢孭咗飛。但係正常係咪應該如果冇閃電升幅就應該係天下寵兒啊？咁啊！賽前節目我話咁鬼亂嘅場合，我揀就最冷嗰隻去買 WinPay 嘅就7號，全年都買4啲嘅啫嚇。係啊。咁你信今日方位好嘅就係12號啦，係。你笑咩？你戇居居答問題，你係叻。買12號你又唔識買，我買咯。而家買冇用啦。冇分啊嘛！頭先嗰啲20幾倍、10幾倍、40幾倍。係啦，冇收到你通知。叫你用廁紙你又識。咁冇飲料。8號今日好性急啊！睇下會唔會影響到個表比平現啊？時啊，平時嗰個情緒今日係好想喐，好想喐，追住嗰隻二象馬，再影住隻5號，又同佢傾偈啦。佢同個個都好傾啊！馬坤就飛離開香港未啊？離開咗。希望唔係一個濫情嘅女士啦。睇個樣就似啊！我唔知，我唔識佢。點會隨便咁多嘢同人傾嘅啫？啲騎師，因為嗰個金城江佢真係狗屎撞棍都撞唔到一場啊！呢個唔係潘大懷，金城江呢個甩晒一頭甩計都贏翻場又。潘大衛冇乜馬跑添啊，係咯。點比12號位置着燈啦，2.3倍。10號啲 win 飛都算係硬嘅，但係又係啲未出頭嘅馬嚟嘅。牛出年犯太歲喎，係嘛？蛇今年犯太歲喎，你有冇攝啊？攝咗冇？有冇攝太歲？冇攝啊！要攝魔財啊！今日都破啊！12周嘅。真我哋買7號10蚊 win pay，咁咩我擔喺我身上嚇。我哋同佢12對抗啊！我隻冷門。唔信邪啊！好，紅燈亮起，快啲買啦！快啲買啦！入翻先。好，紅燈亮起啦，馬就準備開始入閘啦。你仲有1分鐘，都冇。點解咁多？7號啊，7號啊！橫掂咁亂啊，嗬！下射孖寶又有啲，跟住啲指數又唔弱，嗰個隻都唔弱。買咗未啊？買咗。好，入剩最後2隻。哎呀，買唔切，早知買埋2個 number 啦，67啊！我上一次買咗啊，輸咗啊，又破啊！好，開閘。點跑先？還咗集嘅係張贏啦，例牌。哦，歡樂老窩唔想帶啊，等緊人帶頭，你哋有冇人嚟啊？9號上唔切啊，上嚟帶啊，黐咗條欄先啦。好，9號寶城智星啊，跟住歡樂老窩佢揾 cover，跟住風起雲湧，然後金區永騰中國心一支箭，競進良區保研得嘅。好，頭段13秒8嘅。好，帶頭而家仍然係寶城智星，後邊嘅歡樂老窩有啲辛苦啊，鬥得好，跟住出邊嗰隻風起雲湧，然後最後啲金區永騰，然後中國心，跟住競進良區保研得嘅。第二段23秒19，位置冇乜點變動嘅，帶頭仍然係寶城智星，跟住出邊係風起雲湧，跟住歡樂老窩仲喺度鬥住啊，好辛苦啊，仲喺度扯緊同佢。好，跟住出邊就係金區永騰中國心一支箭，競進良區保研得。好，第3段24秒69啊。
好啦，大頭仍然係寶城之星，咁啊風起雲湧就上咗少少啦。出邊歡樂佬，入邊歡樂佬喎，出邊金區永騰，後邊嘅中國心黐住條欄，出邊就一支箭開始騎緊啦。然後最後啲寶賢得大力騎啊，再黐住條欄啦。入邊嗰隻就係勁進良區啊。好，大頭仍然係寶城之星，入到嚟直路啦。睇下邊個衝上嚟啦？風起雲湧，中國心上緊嚟。阿珍，保住個屁事啊！珍，夜埋，勁進良區，哇！我今次帶埋俾你幸福啊！直頭好多20幾倍啊！唔係31倍啊！到最尾嗱，如果係咪佢贏啊？係咪贏啊？睇埋先第二，好似贏唔贏到啊？贏咗啊！贏咗310蚊，第三係咩？第三係4，唔係，白色嗰隻3號。揀唔到咁多啊！我話俾你聽。哇！唔係，我賽前話俾你聽，8號應該係搏個命，因為未搏個命啊嘛。再講講先，賽前7號係啊，叫人買張光明係打到2粒星。哇！剪呢場啊，真係我爭啲唔記得叫你買啊，真係。我諗一諗啊，我賽前節目今日全部都中係喎。係，個仔今日賽前節目打咗星嗰啲全部都中。有幸福啊！有幸福啊！有幸福啊！上次有快樂，今次有幸福。圓滿啊！圓滿啊！早知買100蚊。第一隻唔對版就係隻5號啦，雙贏。哇，中3重彩，係啊，好闊嘅幾場馬。 834，你有隻7喺度咧，其實解決咗好多個問題。江碧貴係揀8，我哋中 Q。係哇！系統都仲票，哇！喂，個 Q 幾多？唔該。熱門嚟㗎，但係熱門搭隻冷門有幾多 Q 啊？喂，佢得一倍，哇！咪出邊啲指數都話咗俾你聽噶，所以你想知道個系統咧，重複一次啦，真係幫到手嘅，有時係嘛？呢樣嘢你要識運用你個靈感得到，我需要參考嗰陣時係幫到你嘅，但係有時係你睇得多係混亂嘅，你咪真係有啲戇居咧今日。佢幫咗阿珍買，心水分唔係啦，問你攞咩手，你話攞左手右手係咪先？水分好嘢！咁啊剪呢個啦，阿珍又收錢。即刻 po 我張飛出嚟。最後去到阿珍買嗰時係22倍，跑完翻嚟31倍，哇多咗100幾蚊。但係出邊個國際指數係好硬係喎，你㗎收2條飛喎，你點知收300啊？耶耶！勁到冇朋友，我真係冇乜朋友啊！你知道，多朋友嘅多數都係啲虛偽啊、小人啊先可以。我呢咁真誠嘅得阿表哥呢啲朋友，酒肉朋友，又話帶我去沖涼。奧爾文贏馬，喂，又係嗰個位，頭先唔係嗰個位，佢唔係，係咯，但係呢馬係啊，金城江係呢個位啊！但係呢馬未搏過命啊嘛，體力充沛啊嘛。哇 Steven 中單 T， 阿 Roy 又中 ，Hugo 又中。講講先，夜晚嘅7號到贏派315個半，位置中64蚊，阿珍贏馬。好，打第2名嘅係8號位置派16個半，跑第3名嘅3號位置63蚊，跑第4名嘅4號連人啦，7搭8係派410蚊。佢而家有冇話？哎呀，我冇買 Q 咧。好，二重彩啦，7搭8係派1378蚊。好，位置 Q 啦，7搭8係派143蚊，3搭7係派860蚊，3搭8係派165個半。好嘢，皆大歡喜。攝個位攝得真係絕。哇！OK Chow 中7批同埋2重彩，又係越洋嘅。睇下先，我哋呢度有冇 Ben 風中3重彩，跟住就係 The P 啊，勁到冇朋友。呢個串人係哇！你賽前節目講晒出嚟喎。你問我700，我話我要賭7，我唔賭8嘅。你仲要係未搏過命嘅啫嘛。嚴重地講7，跟住臨開跑前1分鐘嚇到我手震。跟住阿珍話點埋，佢得個電話佢最主要頭先去到閘後邊再影一影7同8俾我睇，我都係
揀七，係啊，都係揀七。四重彩算係兼顧唔到咁多隻啊！你要射嘅話，其實射到即係嘅。表哥買咩先？表哥位置過關二串一，頭先嗰場醒目先驅巴閉佬，跟住第4場，然後就搭落嚟第6場嘅7號同埋2號同埋10號，總之位置過關二串一過關啊！誒，我恭喜咗你，你梗係識做啦。表哥，我哋個個都聽住嘅喎。係啊，我大力啲恭喜你啊，最多。邊係咁簡單嘅？今日啲馬你睇到啲報紙寫到好似真嘅一樣咁樣。多謝阿 Roy 課金，多謝晒有。啲咩嚇好，想知嘅。阿 Roy 掟啲飛出嚟啊！唔該，各位俾啲飛我哋去鋪啊！文傑唔好意思啊，啄咗你添。你揀咗中國心喎，我啱啱唔好意思，你今日攝個位偷得好靚啊！你見到阿潘咩啊？奧爾文啊，歐爾文啊，係啊，多謝阿 Ben 課金啊！佢睇住你嚟食噶，佢一路跟住阿潘頓嘅。阿 Boy 話聽到你仲講3號啊，專心，係啊，好專心，唔同晒，行呢嗰個步幅係開揚晒嘅啫嘛。而家你喺亮相圈見到，阿 Roy 又中37。你而家應該擠落去咧，擠落去 Sorry，你自己一隻先啊！我自己鋪我自己嗰張先，係啦，呢啲先係功夫嘛，咁樣講。AI 你啱啱星期日個賽事日到而家，你都係錯失咗啲嘢啦。平時你都好精，今日都戇居居啊！發覺你延續阿咗。 Ben 中3重彩啊！哇，你個3重彩2萬幾喎，阿 Ben。你揸去700唔難噶啦，已經係解決咗問題啦。你唔第一隻你唔敢，你唔會要5膽已經好多噶啦。跟齊到買。阿 Ben 係啊，係阿 Ben 係客嚟㗎。啲人仲要康槍之星喎，咁鬼難出頭噶嘛，跑到咁多喎。多謝李先生啊！ 11號係一定係今日試馬㗎，睇下有咩價撐轉變咧。第一隻要綁翻你先啦。 Sandy 俾咗個 like 我。我哋好彩最尾冇忘記真。 Sandy 呢場冇中咩？點解唔我把口我聽你嘅？冇忘記嘅，我心諗住我女朋友嘅啫嘛。佢唔喺我心裏邊噶嘛，我喺佢隔離。係嘛？識唔識講嘢啊 AI？佢哋話好彩你到最尾冇唔記得阿珍。哇，Hugo，哇，Hugo 今日哇！收咗6萬幾啊！今日咦，今日阿成哥有冇買咧？阿成哥就係最中意我叫阿珍買，阿珍買。成哥好耐冇出過聲，佢有邊啊？唔係啊，佢嗰日有買咗嗰隻咩叫咩冷蛙係嘛？嗱話表哥多謝表哥課金。啊！恭喜你，恭喜你！唉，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我今日問咗我女朋友一個問題，我喺網上面睇到嘅，係咪佢俾你揀嘅？佢話你喺沙漠裏邊啊，係你就快死嘅啦，有2杯水啦，跟住咧一杯毒藥啦，同埋有一杯尿啦，咁你會飲邊杯咧？一杯水，一杯尿，一杯毒。唔係有2杯嘢，一杯尿，一杯毒藥，你會飲邊杯？我飲咩？係咯，係咯。點解唔飲水啊？入水飲咩？有2杯水嘛，有一杯尿啊嘛，你飲水啊？你飲水？你佢比較聰明少少，冷靜啲。你哋3個咧，由江碧慧第一個搶咗出嚟，我飲尿，我飲尿。我冇揀。有水咩？證明阿珍咧，你冇睇佢個樣傻傻下，佢都起碼有腦啲嘅。佢仲有一個噶，我問咗個女朋友，佢都係答唔到噶。睇下你答唔答到啊？哇，好大壓力喎！佢話你去廁所，你係用左手啊，一係用右手去揾嘅咧？你答啊，答一次啊，講譬如話你去廁所用左手用右手嘅，
得自失㗎，呢個係。我冇啊，屌個答案就係咁樣樣嘅出嚟都嚟啦。問題又用廁紙。啊嗱，阿曾永遠都係精嗰個嚟噶。我話俾你聽唔係用，手，佢個思維係比較闊少少嘅，你哋係比較單一啲。我話係啦，去廁所梗係用廁紙抹噶啦，點會用左右手嘅咧？